就喺我哋 Coco Garden 嘅呢一個位置，就係我哋嘅愛心樓巴啦。愛心樓巴咧，大約1粒鐘左右咧就可以翻到我哋蓮塘口岸噶啦。月供少啲都係可以嘅，都冇問題。低首期星河單題依然都可以做到實力 No.1啊，幾套噶啦，3、4套左右。咁啊，中意嘅朋友仔咧，嗱聲過嚟睇翻呢個皇廳究竟係咪你想要噶？第三咧就係因為 T 區係唯一一期咧帶埋精裝交付嘅，大概係11,500左右到我哋嘅呢一個13,000幾左右呢個單價啦。咁啊，所以佢嘅總體嚟講價位咧都唔算話太平嘅，但係佢可以得到個好嘅質素、好嘅配套、好嘅環境，都係一個好好嘅呢個點嚟嘅，因為係其他樓盤做唔到咁樣一個配套嘅。惠州買樓揾 Joey， 服務售後唔使憂。大家好，我係 Joey， 今期節目咧嚟到我哋嘅惠陽 Top White 嘅呢個豪宅單位啦，星河單題。嗱，咁我哋今日咧就喺 T 區呢邊啦，同大家再講一講4個戶型嘅呢邊嘅一個間隔同埋嗰個貨量嘅，同大家更新翻呢個視頻嘅呢個諮詢啦。咁我哋照個講翻，我哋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 Coco Garden 啦。咁啊，對面嗰啲商業咧已經係非常之成熟啦，包括呢邊嘅話有 M 記啊，前面有 KFC 啊，商業都係 OK 嘅。第時嘅話，我哋 T 區樓下都規劃咗商鋪啊嘛。咁啊，呢邊嘅商鋪到時開賣啦，同埋啲商業都會做得比較快啲嘅，因為星河單題嗰啲鋪咧，基本上係冇吉鋪嘅，全部都係 sell 得非常之快嘅，同埋啲商家入住咧，亦都係非常之快捷啦。到其時樓下買肉餸啊，都係非常之方便嘅。跟住咧，我哋呢個位去翻惠陽高鐵站，僅需5分鐘，1粒鐘直達香港西九龍。咁啊，28分鐘可以直達到翻我哋嘅深圳北嘅。所以我哋翻到香港啦，去到深圳啦，亦都係非常之便利噶。咁我哋樓下呢邊咧就有樓巴嘅，就喺我哋 Coco Garden 嘅呢一個位置。就係我哋嘅愛心樓巴啦，愛心樓巴咧，大約1粒鐘左右咧就可以翻到我哋蓮塘口岸噶啦。咁呢個咧就新惠2號線，可以去高鐵站，可以去沙田地鐵站嘅呢個巴士，就喺我哋星河單題前面少少個KFC 左手邊嘅呢個路口咧，佢就有呢個巴士，就係新惠2號線可以直接去翻嘅。咁我哋呢邊成個星河單題嘅社區已經係非常之完善嘅一啲配套噶啦。最後一期呢個收官資助嘅，依家賣緊我哋嘅1座單位同埋2座單位，首期2萬蚊就可以上會嘅啦，單價11,500蚊起嘅。咁啊，中意嘅朋友仔跟住我哋嘅鏡頭繼續落去睇。OK， 咁我哋而家就喺星河單題學識地塊呢個位置嘅，咁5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啦，最近我哋惠陽站嘅一個樓盤嚟嘅。咁啊，一站咧可以到翻我哋屏山，大概係9分鐘嚟車程咧。咁啊，半粒鐘可以到翻我哋嘅深圳北站啦，一粒鐘可以翻到我哋嘅香港西九龍啦，過關翻香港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㗎。嗱，咁我哋呢邊咧係現時已經係有嘅一個廈深高鐵啦。咁啊，到期時咧會有個深汕高鐵嘅，預計喺27年通車啦。咁啊喺惠陽站係一個中轉站嘅，到期時咧可以去到我哋嘅南山啦，或者係西利呢個方向㗎。咁啊，15分鐘可以到翻我哋嘅羅湖北站啦。嗱。咁我哋呢個位置係比較近我哋嘅呢個高鐵站嘅，咁我哋呢個位置亦都有我哋一個樓下一個樓巴可以直接到翻沙田地鐵站啦，大約係30分鐘呢個路程啦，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沙田地鐵站啦。沙田地鐵站嘅話，14號線已經係開通㗎啦，咁啊1粒鐘可以翻到我哋嘅福田江夏北呢一邊啦。咁啊周邊嘅商業配套亦都係非常之繁華嘅。咁啊除咗有我哋樓下啲底商啦，仲有我哋星河 Coco Garden 自帶嘅啦。咁我哋去到我哋嘅天河啊、大潤發啊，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吳悅廣場同埋一田界嘅廣場距離屋苑呢，亦都係大概10分鐘左右呢個車程就可以到㗎啦。咁我哋呢邊呢，有我哋最自然嘅呢個亞公頂嘅森林公園啦、豐田水庫啦，我哋呢邊嘅負氧離子含量亦都係非常之高㗎。咁啊睇翻我哋呢邊所買嘅呢個屋苑嘅情況先啦。咁我哋依家所在嘅位置呢度呢，就係我哋嘅售樓處啦。咁我哋身後呢個位呢，就係我哋星河 Coco Garden 啦，入邊有影院啦、有超市啊、有呢個 KFC 啊、M 記呢邊啊，亦都有非常之齊全嘅。咁啊飲飲食食都非常之多㗎啦。咁啊係我哋成個星河單題嘅一個自帶嘅商業嚟㗎啦。咁啊依家賣緊嘅單位 T 區呢，就喺我哋呢個星河 Coco Garden 嘅呢個對面啦。咁啊依家準備加推我哋嘅一棟單位呢，就喺我哋呢個方向嘅。咁啊向住我哋呢邊一個山景嘅，咁啊負氧離子含量呢會更加高㗎啦。嗱，咁我哋呢邊咧就依家賣緊嘅最後一期 T 區嘅收官資助啦，5棟同埋6棟咧已經係全部賣晒㗎啦。嗱，咁我哋依家睇翻我哋成個星河單題呢個體量咧係非常之大嘅。咁啊呢邊就有亞公頂森林公園啦，有私家嘅呢個登山通道啦，再過嚟呢邊咧就有我哋嘅體育公園啦，係我哋成個星河單題自帶嘅一個業主免費開放嘅一個體育公園嘅。咁啊再過嚟呢邊睇到咧就係我哋呢邊嘅一個教育配套啦。
從幼稚園啦、小學啦、初中啦、高中嘅呢個配套，全部都係公立嘅一個教育配套嚟嘅。咁啊，係我哋成個星河單體入邊咧，只要係我哋嘅業主咧，都可以去到我哋呢邊嘅學校去讀書嘅。咁我哋依家嘅 T 區咧，亦都係最後一期，亦都係最靠門口嘅呢一期嘅。咁呢個係一個入口嘅一個轉盤啦。呢個方向過嚟嘅話，大概10分鐘左右可以行到我哋嘅天虹啦，同埋大潤發呢個方向嘅。步行可以去到幾分鐘，揸車嘅話就可以幾分鐘去到噶啦。嗱，咁呢邊咧有別墅啦、疊墅啦、複式單位啦、高層單位啦，咁啊大平層啦，呢邊啊全部都係已經收房入住啦。呢邊嘅一個屋苑咧，全部都係無批開售嘅。咁我哋呢個 T 區咧，唯一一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大埋精裝開售嘅。咁我依家可以睇到我哋一棟賣緊嘅單位嘅，一棟嘅單位我哋可以喺呢邊睇翻嗱。咁我哋呢邊咧會有94方嘅呢個單位啦，118方嘅呢個南北通單位，129方橫廳單位，仲有131方嘅橫廳單位嘅。咁我哋呢邊嘅貨量咧，預計喺4月底5月份咧就會開售㗎啦。咁啊呢度咧亦都可以提前過嚟睇翻預約翻嘅，可以誠意登記嘅啦，可以提前攞到呢個攞籌啦，攞得呢個深水房號嘅。咁啊成個 T 區嘅一個規模嘅話，大概咧就以我哋嘅一個自然嘅園林景觀為主啦，咁啊以呢個休閒嘅一個配套為主，環形跑道啦，跟住小朋友嘅娛樂天地啦，仲有我哋呢邊嘅一個陽光大草坪啊之類嘅一啲戶外嘅一個活動啦。咁啊成個 T 區亦都係抬高式嘅一個內園嚟嘅，樓下咧會規劃一啲底商咧，會有停車庫咁樣嘅，會有啲底商嘅。到其時底商咧亦都會開得比較旺㗎啦。咁啊參考翻我哋一陣間會睇我哋嘅 V 期嘅樓下啲底商咧，咁我哋依家即刻過去睇睇。咁我哋依家嚟到我哋嘅第一個戶型啦。咁呢個咧係94方嘅呢個單位，3房2衛嘅呢個戶型嘅。咁啊呢個單位咧佢都係非常之熱門嘅，所以佢嘅呢個貨量咧都唔係話太多㗎啦。但係 L 字型嘅櫥櫃啦、雙門雪櫃嘅呢個位置，到其時上面咧可以做翻個小吊櫃嘅，所以收納空間都比較足夠啦。包括星盤啊、抽油煙機啊、煮食爐啊、洗碗機啊，全部都係標配嘅呢個標準嚟嘅。跟住呢邊有明窗啦，呢啲窗咧全部都係雙層隔音玻璃嘅，大家可以見到呢個位，連廚房咧佢都係雙層隔音玻璃嘅。咁我哋再過嚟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客餐廳啦。咁啊標準嘅呢個豎廳嘅呢個單位啦，咁啊呢個開間咧標準3米45左3米34左右啦，呢個開間啦比較標準嘅呢個戶型啦，同埋我哋之前有介紹過99方啊、97方呢啲單位，佢啲戶型間隔係一樣嘅。咁啊呢個戶型比較經典啦，比較剛需型嘅一個3房2衛啦。跟住呢度咧就我哋主露台啦。咁佢呢個戶型咧，我覺得最大嘅好處咧就係佢望翻個園林景。一般嗰啲細積單位咧，即係作為最細積嗰個啦，咁佢通常咧係俾人哋移望嗰個嘅，但係佢呢個朝向 OK 嘅。佢直廳呢個單位又望翻個內園景，冇話俾翻啲唔靚嘅朝向啊，或者係點樣嘅一個風景俾你睇嘅，所以我覺得佢係 OK 嘅。咁啊偏西南朝向呢個單位，跟住咧就望翻我哋嘅內園景，即係冇咁多多餘嘅呢個景觀啦。咁啊就睇翻我哋花園就 OK 嘅啦。咁呢個戶型咧就唔係話太多，咁啊低少少啦，仲有高少少呢個樓層啦，仲有少少貨量嘅，是正嘅呢個戶型。咁啊，呢個方方正正啦，冇多餘嘅甩位啦。我哋收納櫃啊、榻榻尾啊、衣櫃嘅收納空間全部都可以整到。跟住呢邊咧就我哋嘅一個淋浴間啦。咁啊，呢個客位嘅空間同樣可以做到好大，90幾零方呢個單位全部可以做到分段式嘅設計。咁標配嘅瓷磚上牆啦、玻璃後門啦、馬桶同埋我哋嘅收納櫃。呢個咧亦都係金牌或者歐牌啲收納櫃嚟嘅，所以嗰啲質素都做得比較靚仔啦，同埋嗰啲心思小巧思啊都做得比較唔錯嘅收納空間。呢個位可以放嗰啲肥皂番梘或者係擺翻啲嘢咁樣嘅。嗱，呢個水龍頭都好特別。哦，佢係咁樣。啊，呢個位科勒嘅，你唔需要用到手，因為有啲人會驚邋遢咁樣。嗱，咁我哋就，哇！呢個設計 OK 喎。嗱，唔講咁多，即刻再入嚟睇翻我哋休息區。呢個就標準嘅呢個長者房啦，或者係客房啦。榻榻米嘅呢個空間擺翻啲收納空間，或者到其時嘅話擺翻啲休息區，有張凳啊，有個衣櫃咁樣啊，收納空間就比較足夠嘅。佢雖然咧佢都係排飄台，但係個戶型都係市正嘅，同埋呢邊都係雙層隔音玻璃，望翻出去咧有少少嘅呢個景觀睇。對面嗰條位咧就高鐵啦。咁啊呢個星河單體咧近排都係有少少爭議啦。咁我呢個
最嬲尾嘅呢幾座咧，佢都會有少少偏向於呢個高鐵嘅。但係我想講咧，其實個影響唔大，雖然係少少嘅弊端，但係因為個入站同埋出站咧，佢嘅一個影響都會比較細啲嘅，所以車速比較慢，所以基本上冇咩影響。嗱，洗手間一樣嘅，有明窗可以通風，窗咧都整埋嗰啲雙層隔音玻璃嘅。呢個咧真係冇花冇假，全部廚房啊、洗手間啊、房間啊、客廳全部雙層隔音玻璃。朝南向嘅呢個景觀 L 字形嘅呢個大嘅呢個位置啦，有個窗咁樣開住通風，同你整落地玻璃其實冇咩區別㗎啦。非常之正，依家個工人咧就喺度施工嘅，到其時前面我哋見到嘅呢片空地咧，全部係我哋嘅內園景嘅，所以個景觀綠化啦都做得比較唔錯。到時咧會有呢個兒童遊樂場啊、環形跑道啊，同埋一啲簡單嘅健身設施啊、花園景啊。咁呢個空間咧都算比較 OK 嘅，因為 T 區呢一期咧就空間咧就唔係太大，所以咧就以呢個休閒嘅呢個配套嘅呢個花園景為主嘅，就冇嗰啲泳池啊或者係其他嗰啲配套嘅。咁啊泳池嘅話就去到隔離嘅 V 區啦，或者係去到呢個售樓處後邊嗰個湖邊嗰個泳池嘅都係可以嘅，會所嗰邊嘅都係可以嘅。咁啊，全個星河丹堤都有幾個泳池，咁啊就喺屋企隔離啦，都比較唔錯。咁啊，跟住呢邊就主要係睇翻我啲園林啊、綠化嘅呢個景觀啊，同埋簡單嗰啲設施。你話打乒乓波、打羽毛球咁樣，呢個空間都係足夠嘅，都係有嘅。咁啊，呢個咧就係最細則嘅呢個94方嘅呢個單位。咁啊，仲有少少嘅呢個貨量啦，因為其實咧佢比較稀缺嘅，因為你總層高淨係得30零樓咁樣，你基本上拋咗一樓啦。咁啊，你所揀嘅呢個樓層咧都唔係話太多嘅。咁目前咧仲有少少嘅呢個貨量可以選擇，因為佢其實都買得比較快嘅。計埋落嚟個價錢啦，大概喺110萬到120左右咁樣咧，基本上 OK 可以搞掂㗎啦。咁啊，大啲少少個總價咧又會再高翻啲嘅。咁啊，首期方面俾翻個2萬蚊就可以按揭上會㗎。你可以貸多啲或者係長貸短還，咁你可以俾多啲首期，咁你月供少啲都係可以嘅，都冇問題。低首期星河丹堤依然都可以做到實力 number one 啦。咁我哋依家去睇翻我哋下一個單位先啦。咁下一個戶型咧就係我哋118方嘅呢個4房2衛嘅戶型。咁呢個咧係南北通嘅設計啦，包括我哋嘅入戶門咧就送咗我哋一個全正送一個飄台嘅空間，有雙層隔音玻璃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入戶嘅鞋櫃嘅呢個空間啦，咁多嘅呢個收納空間全部都係標配嚟㗎。咁啊下邊咧仲有個感應燈嘅，同埋呢上面咧就有我哋掛衫啊，或者係掛我哋嘅呢個呢個遮啊咁樣嘅一個空間嘅，所以佢呢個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足夠嘅。咁大嘅呢個櫃咧，全部都係歐派嘅咧玄關櫃嚟嘅，所以佢啲質素啊同埋佢嘅一個成本咧都比較高啦。跟住呢邊咧係我哋嘅第一間房啦，除咗我哋呢個床啦，同埋我哋呢邊嘅一個裝飾啦，基本上我哋呢個牆面啦、地磚都係咁樣交標嘅。咁牆面就乳膠漆嘅，地板咧就複合木地板，成像嘅呢個牌子，有個全正送嘅飄台啦，飄台上面咧亦都係鋪晒我哋嘅馬克菠蘿嘅大塊磚嘅。咁啊，雙層個隔音玻璃，跟住咧我哋嘅大嘅呢個全景窗嘅呢個設計啦，咁啊採光度亦都係非常之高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客廳啦，客廳嘅開間咧，大家可以見到佢呢邊都差唔多3.23米左右呢個開間嘅。咁啊後邊呢邊咧可以裝翻啲背景牆啊，到時交標俾我哋係乳膠漆嘅。咁啊樓底都比較高嘅3.1米嘅呢個樓底啦。咁啊梳化嘅空間擺翻個 L 字形到呢個位置，其實個空間都比較夠，因為佢呢個位置咧佢個露台門咧佢比較大比較闊嘅。OK， 咁我哋出翻去先。哇，好重啊！雙層隔音玻璃又係重嘅，南北通雙露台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大嘅呢個陽台櫃嘅位置嘅，有啲吊櫃收納空間，我哋可以自己 set 翻，因為呢個咧就唔係交標嚟㗎啦。咁啊呢邊嘅一個露台咧，佢咁樣望出去嘅景觀咧，都係我哋嘅實景嚟嘅。依家買緊咧就係我哋呢一套單位。咁啊高啲咧就可以望到內園景啊，同埋小微闊少少嘅景觀。咁啊呢邊嘅一個望住少少 Coco Garden 嘅呢個區域啦。嗱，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另外一個露台，因為呢個咧係客廳，哇好重啊真係。跟住呢邊咧就係我哋餐廳嘅呢個區域啦。餐廳嘅呢個區域咧大少少嘅8人台咁樣，其實都可以擺到嘅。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嘅位置，廚房咧超大嘅呢個空間 ，L 字形嘅設計啦，有擺雪櫃嘅位置全部預留翻嘅。
咁2-3個人一齊喺廚房度幫手做嘢咧，亦都係可以容納得到嘅，空間非常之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第二個露台啦。第二個露台呢個咧就望翻我哋嘅山景嘅呢個景觀嘅。咁啊，如果係我哋賣緊2座嘅單位咧，都有少少咧係可以望住呢邊一個景觀。咁啊，呢邊望過去就有少少高鐵嘅呢個方向嘅咁樣嘅。因為118方呢個南北通佢就係兩邊嘅露台，有兩邊景睇。咁啊，如果唔中意呢個高鐵景嘅話，咁啊其實我哋都可以睇翻我哋嘅花園景觀嘅。咁啊118方反而係賣得最快嘅呢個戶型。咁啊如果要買嘅話，依家只可以買我哋2座嘅呢個118方嘅單位啦，有樹廳啦，有南北通嘅呢個單位嘅，都係4房單位。咁啊呢邊就係亞公地呢個山啦。咁啊呢個就係一個入口。嗱，咁呢邊可以作為觀景露台嘅，因為呢個露台其實都唔係幾深，但係擺翻張吧台咁樣個空間咧，其實都係可以嘅。咁啊嗰邊咧就作為我哋嘅一個工作露台啦，洗衣機啊、陽台櫃就可以擺住喺呢邊。咁呢邊就我哋嘅第2間房啦。咁第2間房呢個係一個兒童房啦，同埋呢邊亦都係大嘅呢個採光窗，空間都比較四正嘅，大家可以見到。咁啊拍埋個飄台喺度，就算你擺翻個單邊落床咁樣3邊落床，佢其實都係比較闊落嘅空間，尾半床係完全冇問題嘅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洗手間大家可以見到深度都比較深嘅，到其時呢度可以 set 翻個迷你浴缸咁樣都係可以嘅，質素咧係相當之唔錯嘅。呢個玻璃門啦、花灑啦、防滑地磚啊，全部都係標配嚟㗎。咁呢邊咧有我哋嘅大嘅呢個鏡櫃啦，全部都係牌子1線牌子 O 牌嘅，包括我哋呢邊亦都係有我哋嘅浴室部啦。施耐德嘅呢個插蘇啦、防水盒呢啲，全部都係用到1線牌子呢個交樓標準。跟住呢個咧，第3個係一個公主嘅一個兒童房嚟㗎。咁啊空間都係一樣嘅。咁呢邊咧就嗱，依家我哋高鐵經過，係完全冇聲音嘅呢個狀態，因為佢呢個位置點解咧？佢會比其他地方嘅聲音會更加細少少嘅。如果你坐過高鐵你就知。一開始開頭站或者入站嗰陣時咧，佢都係比較慢速嘅。咁啊呢個隔音玻璃當然咧係可以好大部分隔絕呢個聲音嘅。佢係停站嘅，因為就算你係經過運油站，你中間都會要停㗎嘛。所以咧你入站同埋出站個車速係會比較低少少嘅，所以就不受咩影響嘅。同埋咧，你如果係出到去佢過咗呢一碌嘅話，到咗長東輕園嗰碌一路咁樣就加速入去㗎啦，就踩晒嗰啲油門一路咁踩過去，所以個聲音就會高少少。咁呢邊就主人間啦，主人間同樣都係做到3段式嘅洗手間設計。呢個星河單體嘅一個設計做得非常之好，無論個戶型間隔點樣，佢嘅廁所無論係客廁定係套廁，佢全部可以做到分段式咁樣嘅設計，空間係非常之闊㗎。咁呢個大床3邊落床都完全冇問題㗎啦，有個 L 字形嘅大採光窗，雙層隔音玻璃嘅設計，有個飄台係全贈送嘅。咁飄台咧，我哋可以利用翻擺翻啲嘢啊、軟墊啊，或者係咁樣拼埋出去做一個梳妝台或者係書台咁樣嘅空間都可以利用翻嘅。咁呢個咧就視乎自己嘅一個要求，咁樣可以去加裝一啲嘢嘅。咁啊呢個118方咧就有2個即可以選擇，咁就喺我哋2座呢個單位，依家咧已經係攞得呢個預售證㗎啦，可以即時去買賣嘅。買咗之後你想按揭上會咁樣咧，都可以按照正常流程去做嘅，2萬蚊首期咧就可以上會啦。咁我哋依家去睇翻下一個戶型先啦，嚟到呢個129嘅呢個橫廳單位啦。咁啊呢個橫廳單位非常之稀缺啊，僅有我哋1座單位咧先有呢個單位嘅，目前咁大嘅有戶鞋櫃，全部都係交標嚟嘅。跟住呢度咧有個採光窗朝住北向嘅呢邊人望住我哋亞公地嘅呢個山，呢一個景觀非常之正，無敵勁啊！望住我哋一片綠油油嘅呢個山景啦，同埋呢個亞公地嘅呢個山。雖然我哋有私家登山通道，但係呢個咧都可以直望到大門口添啊！呢邊就係我哋嘅橫廳啦。橫廳單位可以幫大家睇睇有幾大嘅，1.2米嘅呢個大塊磚，6米加呢個位大概6.4米、6.4米半左右嘅呢個大橫廳，個空間非常之大，因為129方嘅呢個單位。咁啊，餐台都可以擺翻個中島台，開放式廚房都係完全冇問題嘅，非常之舒服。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6.8米嘅呢個大露台㗎啦，非常之正，6米嘅呢個大露台。咁啊，露台呢邊咧可以望到係我哋嘅園林景觀嘅。
擺翻張吧台喺度啦，咁啊睇下出面嘅呢個開揚景啦。咁啊呢個咧其實望翻個園林景觀都相當之舒服噶啦，因為呢個位咧就向住南向嘅，咁啊北向咧就係我哋嘅亞公頂山，兩邊嘅朝向都比較唔錯啦。咁你打開到窗南北通咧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右手嗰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2座單位啦。咁啊呢個位置咧都起得七七八八啦。咁啊呢邊咧就會陸續去封頂啦，做翻呢個工程。目前現座單位已經係攞得呢個預售證嘅。右手邊呢隻腳就係南北通嘅單位，大家有冇見到？第3層嘅單位啦喺度。嗱，批緊嗰啲利是啊，第時嘅話呢個位置亦都會做翻一個示範單位嘅。依家咧有呢個阿叔啦喺度搞緊啲內路嗰啲啦，到時3層單位啦，佢呢度咧都會做翻一個示範單位嘅。咁啊前面2座、3座同埋4座咧，預計喺今年嘅10月份要全部封頂㗎啦。咁啊幾時攞出嚟賣咧？我哋唔知，但係咧佢嘅交樓時間一定會比我哋依家咧仲會再遲翻啲。我哋目前呢2座單位咧喺27年嘅4月份，即係我哋有機會提前到26年嘅呢個年尾啦。咁呢2座單位咧，你睇緊我哋嘅進度咧會再遲翻少少嘅。嗱，因為我哋呢個5、6、7座啦，佢喺我哋今年年尾要收貨㗎啦，要收樓，所以呢邊嘅一個建築速度咧都要提高嘅。因為我哋唔可以影響地時嘅住戶咧收樓之後入住嘅呢個情況。你搞內籠嘅裝修 OK， 但係你嘅樓一定要起完，花園景咧都要搞掂佢先得嘅。所以佢呢個就係星河嘅呢個建造速度嘅。嗱，咁你再睇翻我哋嘅呢個休息區啦。咁呢邊咧就我哋嘅第1間房啦。呢個係我哋橫廳嘅第1間房，就喺我哋右手邊呢隻腳，可以作為一個多功能房啦、琴房嘅呢個空間嘅。咁啊擺翻個休息區都 OK 嘅。咁啊中意呢個音樂嘅朋友啦，喺呢邊擺翻啲音響啊、密閉啊，同埋改裝一啲隔音板啊，都係非常之正嘅。又係客廳嘅呢個空間，第時就係咁樣交標俾到我哋㗎啦。跟住呢邊咧就我哋第2間房啦。第2間房咧係一個公主房，有我哋嘅海賊王嘅呢個展示。嗱，咁啊唔重要，但係睇翻我哋空間先，望翻園林景觀，朝南向嘅呢個視野非常之唔錯，非常之休閒啦。嗱，呢邊咧就我哋洗手間，咁啊洗手間嗰啲配置咧都好高端嘅啦，唔需要話再多講呢個基礎嘅設施全部都有嘅，唔需要再改裝㗎啦。跟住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公主房，望翻我哋嘅山景嘅呢個景觀嘅，綠油油嘅一片啦，非常之養眼嘅。嗱，跟住呢度咧仲有我哋近排非常之流行嘅呢個動漫嗰啲人物嘅，近排我哋嘅那布布啦非常之火啦。跟住我哋呢個咧就主人間啦，主人間超大，帶埋衣帽間，帶埋梳妝台，帶埋呢個大飄台，L字形嘅一個位置。嗱，呢個衣帽間非常之正啦，呢種房間嘅設計咧就係我中意夢想中的家嘅。因為作為女仔人啦，咁我係非常之中意扮靚啦，同埋有自己嘅一個擺衫啊，或者擺包包啊，擺啲收納用品嘅一個空間嘅。喺房間度有個大嘅私人嘅衣帽間嘅呢個空間，加埋呢個床咧又非常之大，再加埋咧獨立嘅自己嘅一個衛浴嘅呢個空間，非常之正。如果中意浸浴缸嘅朋友喺呢度咧加裝翻一個迷你浴缸都係可以㗎，空間非常之足夠。呢個主人間咧我非常之 like 啊！嗱，咁呢個129嘅呢個橫廳單位咧，其實貨量就真係唔係好多嘅，咁啊只有高樓層27樓往上嘅呢個單位只有幾套㗎啦，3、4套左右。咁啊中意嘅朋友仔咧嗱聲過嚟睇翻呢個橫廳究竟係咪你想要㗎？嗱，咁我哋依家去睇翻我哋下一個單位131方嘅呢個單位啦，最後一個戶型，最後一個131方嘅呢個4房單位啊，呢個咧就我哋7米嘅一個大露台嘅，咁啊呢個亦都係非常之有好處啦，呢個入戶係貴啊，同埋呢個空間非常之闊啦，咁啊其實佢都可以做到南北通嘅，後邊咧有個全正常嗰個飄台嘅空間，打開到窗，同埋我哋嘅客廳咧南北通對流咧係非常之舒服㗎。呢個屋苑嘅一個設計咧，其實都比較唔錯。咁啊，最重點咧就係呢個大露台，成個星河單體嘅呢個戶型咧，就係呢個戶型咧，佢係可以做到大露台嘅7米嘅呢個長度，又闊啦，2米乘以7米14個方咁樣嘅一個空間啦，非常之闊落嘅，朝翻我哋嘅園林景觀嘅，所以咧亦都係以呢個內院景嘅呢個舒適度為主啦，因為前面嗰2座樓會遮住我哋少少視野，所以你揀翻個中間樓層都比較 OK 嘅，因為望翻我哋嘅園林景觀。咁啊呢個露台非常之正啦，同埋呢邊嘅一個空間亦都係比較闊嘅，因為大4房嘅呢個空間，呢邊咧就我哋嘅廚房啦。廚房咧佢呢個咧非常之深、非常之大嘅呢一個大 L 字形嘅設計。
我同大家講講1、2、3、4、5個座椅。好啦，咁啊除咗擺雪櫃啦，我哋當然仲可以擺翻啲收納櫃啊、定製櫃啊，或者係整多啲台面咁樣啊，整翻啲櫃啊，咁啊收納空間就會比較大啲嘅。全部見到我哋呢個全部標配嘅交樓標準。嗱，因為呢個131分就冇擺傢俬嘅，所以我哋呢個咧就係一個交標嘅展示。牆面啦、地磚啦、設施啦，全部有，除咗嗰部冷氣啊，跟住咧空調嘅窿位啦，同埋個上面呢個位咧，佢係整咗嗰個電動窗簾嘅，即係你全屋整嗰啲智能家居啦，佢呢個位置都係預留咗我哋嘅呢個插蘇嘅空間嘅。正常咧，我哋要加裝呢啲嘢咧，需要我哋自己去拉個水電。由於係精裝，咁佢提前幫你報告好啦，同埋就比較方便啦，你整又得，唔整又得。咁啊，如果你自己再去改裝嘅話，就有少少麻煩啦。咁啊，空間我哋可以見到地磚咧，就我哋嘅複合木地板，成像嘅呢個牌子。呢個窗咧通埋出去我哋嘅露台呢邊嘅，呢個可以作為長者房。咁啊，如果係長者咧喺度咧，你行住喺出面咧，咁樣睇個風景都非常之悠閒嘅，或者客房都啱嘅。間唔中有 friend 過嚟上嚟住一住啊，俾個咁靚嘅一個戶型俾佢房間俾佢住，我非常之開心添啊！跟住呢個咧第二間房嚟㗎啦。雙層間玻璃呢個空間，到時呢啲咧大家唔使擔心，因為施工未完成嘅，嗰啲工人會幫我哋執乾淨㗎啦。嗱，飄台全贈送嘅呢個空間，呢邊就我哋嘅洗手間啦，佢可以見到呢啲設施，浴室寶啦，玻璃趟門啊、乾濕分離啊、防滑啊、馬桶啊、鏡櫃呢啲全部都係有㗎啦，包括我哋水喉啊、毛巾架啊呢啲，佢係預留咗電熱毛巾架嘅，到期時佢會整翻個電動嘅。咁我哋冬天擺住啲衫喺上面咧，就唔驚話凍冰冰啦。嗱，呢個位咧就我哋嘅第3間房。咁呢個房可以作為書房啦，其實個空間唔算話太大。但係如果你拍埋個飄台度咁樣咧，你尾8都完全冇問題㗎啦。呢邊仲有書台或者衣櫃嘅位置，樓底都係3米嘅呢個樓底，所以咧佢非常之正、非常之良心嘅呢個發展商呢個星河。嗱，咁呢個主人間㗎啦，主人間呢度咧。廁所馬桶就升級咗我哋嘅智能馬桶嘅，嗱，同埋呢個空間話大到喺度打筋斗，我唔識打，1、2、3、4、5，好，我行咁大步5步就行完啦。如果我細步行好耐添啦。呢個 L 字形嘅呢個位置，嗱，睇花園超級大，採光面超級高嘅，你部牆有幾大，你個窗就有幾大，所以採光度極高啊！而且工人喺度出面施工其實係好嘈嘅，即係正常嚟講，同埋啲機器嗰啲聲音。但係我哋依家喺度咧係 feel 唔到佢呢個影響嘅，即係唔係即係工人正常嗰啲施工啊、搭棚架啊、整嗰啲 kitty 框啦都冇咩影響。但係咧收樓之前呢度依然都要起完嘅，內籠裝修 OK， 但係咧出面嗰啲要起完，同埋我哋呢個位咧就大概喺過年之前會完全封頂嘅。跟住呢邊咧10月份之前基本上嘅嘢都要搞掂，拆棚架可能有遲少少，因為收樓嗰陣時咧都係有好多工作整嘅。目前我哋嘅5、6、7、3組咧都係搞緊啲內籠嘅裝修，都要快啲搞完嘅，因為仲要預翻我哋政府驗收嘅呢個時間。當其時咧幾座樓買嗰陣時咧，其實佢相當於佢哋都係等咗年幾2年，佢哋先等得到呢個收樓嘅，唔係話呢座收樓時間耐，其實係大家都等咗咁耐，因為星河真係太熱銷同埋太好賣啦。嗰啲配套咁齊全，有學區配套，就憑呢個學區，即係雖然對於香港朋友嚟講唔 care 啦，但係買得到呢度嘅都係為咗小朋友讀書為主嘅住喺呢度嘅人，同埋咧。佢即係小學到初中唔需要出到出面啦，咁啊屋企門口咧就可以基本上解決嘅，瞓覺都可以瞓多10零20分鐘啦，係咪？對於小朋友嚟講都係非常好嘅，同埋呢個學校嗰啲口碑啊、升學率啊都係比較高嘅，所以亦都非常之多家長咧比較冧呢個學校嘅，好嘅學校大家都爭住入㗎啦。跟住地域咧就係我哋嘅配套啦，落到樓就係我哋 Coco Garden 嘅，咁啊買肉餸啊、商業啊。M 記 KFC 都喺我哋隔離，所以呢期配套係最方便、最高級嘅。其他嗰啲F 區啊、G 區、M 區呢啲，全部都係嗰啲商鋪啊、新鮮超市之類呢啲嘅，所以呢嗰啲配套係即係大型嘅商業喺呢邊集中喺 T 區呢邊係最着數嘅，係咁樣嘅一個情況。跟住咧，第3咧就係因為 T 區係唯一一期咧
帶埋精裝交付嘅。其他期包括 V 區、V2區、G 區、M 區、F 區、C 區。呢啲全部都係毛坯交樓嘅，而且當其時佢哋買嘅呢個價錢咧都要去到萬幾6、7、8、2萬蚊一方嘅，包括 M 區嗰啲M 區嗰啲小高層啊、大皮層嗰啲單價去到2萬蚊到2萬2一方嘅，所以佢嗰陣時咧第一係高峰期咧，第二佢啲戶型比較稀缺，所以佢都會比較高嘅。咁啊 T 區咧就高層單位啦，咁啊正常係屬於一啲剛需型啊。同埋我哋正常嗰啲生活呢個空間咧係完全足夠嘅，大隻單位亦都有改善型嘅橫廳128，或者係我哋131、118呢啲改善型嘅戶型咧都係有嘅，所以剛需型嘅呢個3房嗰啲單位咧亦都係非常之熱銷啦，大隻少少亦都有其他選擇，帶埋全屋嘅呢個豪裝交付嘅，全部係用開呢個一線牌子，地磚啊、牆面乳膠漆啊、廚房嘅膠標啊。同埋我哋洗手間呢啲啊，全部啲標準都好高嘅，加埋呢期啲雙層架玻璃非常之正，你全部都係帶埋精裝交付，你第時你家住你自己屋苑住翻入嚟，你都唔需要擔心隔離鄰舍要裝修啊，好大層啊，或者好上落電梯好唔方便啊，所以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呢個 point 啦。嗱，咁你精裝嘅話，基本上唔需要改裝啲咩啦，除非改裝啲露台啊、風窗啊，都係好快可以入住嘅，你個入住率咧都會比較快、比較高咁樣一個情況。你就算嗰啲人自己唔住，你租出去都係非常之好租嘅。咁呢個租咧其實個距離就好細啦，因為星河丹提係當地嚟講係屬於拓灣嘅，價位都係比較高嘅呢個狀態，基本上都係自己住嘅啦，冇理由攞翻去出租嘅，所以咧就比較罕有啦。咁加埋又係星河丹提嘅最後一期。所有嘅配套全部鋪墊好、搞掂好，體育公園啊、登山道啊，包括我哋嘅呢個商業配套啊，都係好齊全。我哋直接住翻入嚟咧就可以享受嘅。咁再下一個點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首期方面啦。星河丹提個實力咧非常之勁咧，咁到咗我哋依家呢個時候咧，低首期嘅一個政策咧，好多樓盤都係已經做唔到啦，銀行唔放俾佢嘅，但係星河丹提依然 OK， 2萬蚊首期咧就可以直接上會嘅。咁你可以供太多啲，咁樣你可以提前還款，供滿1年之後5萬、10萬慢慢還都 OK， 你唔需要一次性攞翻太多出嚟，俾翻太大嘅壓力嘅，所以係非常之 OK 嘅。因為依家嘅利率亦都係比較低啦，咁計埋呢個貶值啊，各方面嘅貨幣貶值點樣嘅一個情況啦，或者係一啲依家嘅股票啊、投資啊、存款啊呢啲等等嗰啲利率嗰啲行情都唔係咁好嘅，所以都可以考慮翻投資喺房產呢個地點上面嘅。不過投資房產買屋咧，都係睇翻個人嘅需求嘅。你剛需啦，或者你真係想擁有一套自己嘅單位啦，咁我建議大家買翻嘅。如果係真係你好多屋住嘅，咁你去投資啊點樣嗰個情況咧，其實個建議性係唔大嘅。咁星河丹提咧喺當地嚟講個價位係算係比較高嘅，單價比較高少少啦，大概係11500左右到我哋嘅呢一個13000幾左右呢個單價啦。咁所以佢嘅總體嚟講價位咧都唔算話太平嘅，但係佢可以得到個好嘅質素、好嘅配套、好嘅環境，都係一個好好嘅呢個點嚟嘅。因為係其他樓盤做唔到咁樣一個配套嘅。咁中意星河丹提嘅呢個朋友啦，可以上嚟聯絡租業上嚟睇翻我哋呢邊嘅環境啦。我帶你行一行星河嘅呢個周邊，感受下呢個淡水嘅呢個繁榮嘅。咁如果係對星河丹提有興趣，或者想攞翻啲詳細啲嘅資料啦、價單啦等等各方面都可以加到我嘅 WeChat 或者 WhatsApp 嘅。咁租業會根據你嘅呢個樓層信息啦，仲有你個人嘅呢個情況啦，我都會 match 一啲啱你嘅樓盤啊，幫你記翻啲價單啊，都係可以嘅。咁如果想上嚟睇樓嘅朋友咧，記得聯絡租業啦喎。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